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跟進翻呢一個堅尼地城嘅怡豐單位，咁就準備車地板㗎啦。咁我哋乳膠漆咧就起咗貨先，咁咧門咧就已經做咗2浸㗎啦，因為仲有會安裝家私會撞崩，所以留翻1浸啦。咁就嚟緊車地板咧，我哋就做好晒所有基建之後咧，就貼起晒啲保護板，就準備地板師傅過嚟車地板㗎啦。咁而家帶大家咧就睇一睇啲乳膠漆啦。咁廁所就翻新好㗎啦。咁我哋都做咗一啲標示，就俾安裝家私師傅睇下邊度有水電嘅喉管喺度嘅。咁跟住呢啲門就又起咗2浸啦，都係。地板就準備車㗎啦。咁有好多客人都會問嘅，呢一啲實木複合板有冇得車呢？其實佢有2個 mm 厚嘅實木可以車一次嘅。咁呢一次呢，就係第一次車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啦。